今日係3月30號星期日，即係3月28日 Bangkok 地震嘅之後嘅2日。我哋而家嚟到 One Bangkok。其實咧，呢幾日咧都好多人都關心下我哋嘅狀況啦。咁我哋都講下我哋喺呢度遇到嘅事啊，同埋個情況係點樣樣啦。事發嗰日咧，我就喺屋企瞓緊覺，未起身嘅，同阿金仔。咁阿杜生咧就出咗去同朋友食晏。咁我嗰一刻就係搖醒嘅，即係突然間係被搖醒啦。咁跟住咧，我第一個反應咧就唔係諗到地震，係諗到層樓做咩冧啊咁樣。咁跟住我已經好似我都唔，依家其實我諗下我都已經好似唔係好記得有冇聯想到地震啦。總之我就第一下個印象就係咪個大廈冧啊咁樣啦，係咁搖，個人真係企唔穩嘅。咁就跟住就即刻起身就掹咗喺櫃頂瞓緊覺嘅阿金就落嚟，跟住咧我就連即係眼鏡啊電話啊我都唔記得拎，我就淨係捉住阿金，就跟住走出廳就孭一個袋，嗰個袋裏邊主要就係有屋企嘅時卡啊嗰啲咁樣啦，有啲錢啊嗰啲咁樣，跟住就已經開門衝落樓啦。咁就係咯，跟住落到樓度我就行樓梯啦，行樓梯開始落去啦。咁阿金就好驚嘅，因為佢其實凡係出街佢都會好驚嘅。咁但我嗰陣時真係影乜都嚟唔切啦，又攞唔到貓袋，連最重要嘅電話啊、眼鏡咩都冇，咁我淨係戚住佢，跟住就孭住個袋，咁啊跟住就行落，開始由40樓行落去咯。咁其實行到好似中途咧，就已經開始停咗㗎啦。咁就跟住都撞到一啲一齊行落去嘅鄰居啦。咁有啲人都已經開始話係earthquake 咁樣咯。咁就係啦，多之後大家都好驚啦。咁有個女仔就好好嘅，見到我，因為金好似好驚啊，表現得又叫啦。咁佢就笑住咁同我一齊行落樓咁樣咯。咁跟住就總之就行咗落。泰國人嚟嘅，咁啊總之就行到落就40樓，咁跟住就落咗地面先啦。咁跟住落到地面就已經都又唔算好多人，可能因為嗰一日係星期幾啊？星期五嚟嘅。星期五係啦，咁可能好多人都返咗工啦，已經咁樣就唔算話好多人嘅。咁但係我諗嗰度有大概20零30人到啦。咁啊有啲都係啦，好多都帶埋自己嘅寵物一齊走落樓咁樣咯。我咧就因為出咗去試飲，就同啲朋友食晏嘅。咁食下，其實我哋去咗食豬扒飯嘅。咁咧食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點解我咁頭暈嘅？唔通耳水不平衡？跟住另外嗰兩個朋友都話佢哋都好暈喎。跟住就發現咧，原來天個花板嗰啲燈喺度喐嚟喐去啊！咁啊知應該係地震啦。咁咧隔離座嗰啲人咧，即係隔離坐位嗰啲人咧，就已經咧衝出去，跟住喺度走咯。即係跟住見到出邊櫥窗出邊啲人咧喺度跑嚟跑去，我哋仲諗，哇，使唔使咁誇張啊？跑嚟跑去咁樣樣。跟住咧餐廳啲師傅就走晒出嚟啦，亦都叫我哋走喎。咁我啲 friend 仲話：咦，我哋未俾錢喎，咁點算啊？咁樣樣喎。跟住佢哋就啲餐廳職員就叫我哋走，叫我哋就又唔使留喺度。咁啊，我哋出咗去就望咗一陣，見到啲人係咁走嚟走去啦，又衝落樓梯啦。咁我哋都話唔好咁急，即刻就走，因為驚太混亂情況。咁嗰陣時咧都仲見到係啲燈有少少喐嘅，即係已經開始定翻落嚟啦。因為我食嘢嗰度係4樓嚟嘅，咁就唔算係真係非常之晃動，但係真係 feel 到係地震咯。咁跟住就跟住大隊一齊落咗去嗰個 Siam Square 嗰個廣場嗰個位啦。咁啊見到好多人喺度啦，已經原來所有商場咧就趕晒啲人出嚟啦，跟住就封咗商場啦。咁啊叫我哋要疏散啦，咁啊唔可以再入翻去啦。咁啊跟住就聽到周圍啲消防車聲啊，咁我哋 check 翻啲信息就發覺原來係地震啦。咁啊話當時就係話4點幾級嘅，咁啊未知道原來係因為緬甸地震嘅。後尾再知咧就係原來緬甸就地震，咁我哋先知哇緬甸地震呢度都地震喎咁樣啦。
咁我嗰陣時咧就打俾阿 Pearl 啦，跟住佢又冇聽電話喎。咁我打咗幾次去 WhatsApp 電話又冇聽啦，打咗去正式手提電話又冇聽啦。咁我開屋企個 cam 睇啦，見到屋企廳嗰個 cam 咧就係跌咗支燈落地下啦，唔係跌咗支風扇落地下啦。咁但係咧房嗰個 cam 咧就 connect 唔到喎，點都 connect 唔到喎。咁我就好驚啦，跟住就一路就話，我就同啲 friend 講，我唔得啦，我翻去先啦咁啊。咁一路咧就再腳打啦，咁啊都揾唔到佢喎。跟住咧後尾咧就收到個電話打嚟係泰國電話啦，咁我聽啦，又冇聲喎，對方又唔講嘢喎，咁啊又 cut 咗線喎。跟住之後佢又再打多2次嚟咧，終於都聽到電話，就知道原來咧阿 Pearl 就安全啦。原來佢就落咗樓，但係佢就冇帶電話咁啊捉咗阿金落街咁樣樣。咁我就即刻就諗住翻去啦。咁但係咧 BTS 嗰啲就全部停晒啦。咁就市面上面路面咧就其實啲人湧晒出嚟，成條馬路咧就全部都係車塞住啦。咁啊即刻 call 呢個電單車啦，因為我一條友啫嘛，咁咪 call 電單車翻去啦。因為都知 call 車翻去實搞唔掂啊，而且都冇啊，冇車，基本上冇車，車都喐唔到喎。見到個 app 上面係冇車係available 嘅，得電單車 available。咁同埋係差唔多，我諗嗰度翻去平時應該可能100G 左右，但係嗰日咧就200幾 G 啦。咁我都唔理啦。咁 call 架車咧，架車係塞住過唔到嚟嘅。咁啊搞咗差唔多成20分鐘架車先嚟到，跟住再揸翻去咧就沿途見到沿路啲街上面都係啲人咯。咁啊即係啲大廈全部趕晒啲人落樓咯。咁或者啲人自己都着落樓去避難啦。咁另外就見到啲醫院門口咧就封晒，就係俾啲叫救護車方便啲救護車進入咁咯。咁就唔俾啲人喺嗰度停留啊咁樣樣咯。咁啊當時咧就已經知道咧，原來喺匝道閘有棟大廈冧咗。因為嗰陣時我就即係啲 friend 喺香港嗰啲就係咁 send 啲 message 出嚟啦，又話邊度有片啊咁樣樣啦，咁就知道匝道閘有棟樓冧咗啦，起緊嘅樓冧咗啦。咁我哋其實就住喺匝道閘區嘅，咁但係當然就同嗰度係距離一個地鐵站咁嘅距離嚟啦。咁都好擔心嘅，咁因為始終我哋嗰棟大廈都係我哋住40樓啦，咁其實樓高就49層樓嘅，咁都係有啲擔心嘅。咁翻到去咧就見到阿 Pearl 咧，跟住佢就一見到我就已經喊啦。咁我落到樓下啦，咁其實即係鄰居嗰啲，即係一齊住喺鄰居，其實都好好啊。咁啊，首先我一落到去咧，就有個女士咧就俾支水我啦，跟住可能見我滿頭大汗啦，又一隻手又捉住金，即係其實我基本上得一隻手可以即係喐動嘅啫。跟住又俾啲濕紙巾我抹汗咁樣啦。咁啊，跟住咧就再坐定咧，就有一位識講國語嘅泰國男士同埋一位內地嚟嘅男仔咁一齊坐埋咁樣啦。咁嗰個泰國嗰位男士就借電話俾我，咁我都同佢講話，因為我其實又係衰嘅，我又唔記得佢嘅泰國電話。咁我即係 mark 咗落，即係我腦係記唔到啦。咁我就係 mark 咗即係入咗落個電話度，但又冇帶啦。最重要嘅電話冇帶啦。咁我就淨係記得佢香港電話，咁我就即係同嗰個泰國男仔話我要打香港長途電話，咁佢都完全唔介意嘅，就打就幫我 handle 啦嚇。咁啊，終於就係首先最緊要就係話咗俾佢聽報平安先啦嚇。咁啊，跟住就另外嗰個內地嗰個男仔都好好啊，咁佢就講一啲資訊俾我聽咯，即係話俾我聽原來係緬甸係啦，緬甸發生地震，所以影響到呢度。跟住後來因為政府好似話通知話可能唔知。仲有餘震，係啦，有餘震，唔知15分鐘定30分鐘之後，咁佢都有即刻話俾我聽，叫我一齊，因為嗰陣時我哋坐嘅位置咧係上邊有石屎頂嘅，咁佢都叫我我哋要行出去啦，同埋嗰陣時其實大廈管理啲人都叫啲人要再出去行出呢個空曠，即係上面係冇嘢嘅嘢啦，驚可能有咩餘震咁樣咯，咁係啦，就一路褪咗出去，咁喺嗰個位置喺空曠嘅位置嗰度。嗰陣時就再等阿杜生咯，咁嗰陣時我出到去咧，就再問咗門口一個女嘅 secure，再借咗個電話，再打俾佢，就再問下佢去到邊啊？咁佢嗰陣時已經話差唔多翻到屋企啦，咁冇幾耐佢就即係出現咯，咁樣就係咁啦。咁其實我哋跟住就之後就係喺樓下喺度等咯，因為首先要確定到仲有冇餘震啦，有冇危險啦棟大廈。咁如果有危險，其實就唔可以翻上去啦。
咁啊，跟住我哋就算佢話俾我哋，都應該唔敢即刻翻上。我諗大家都唔會即時翻上去咯，都要即係再睇定啲幾個鐘頭啊，或者再睇下政府有咩宣佈先至敢翻上去咯。咁所以見到嗰陣時，街嗰啲人咧好多咧，即係或者我哋一齊等嗰啲鄰居啊，都即刻可能去，因為我哋咁啱附近有間71啊。咁有好多都買水啊，買啲嘢食啊，咁樣咧就即係食住醫肚啊，喺度等咯，即係都知道應該係要等一段時間嘅，先至再睇下翻唔翻上屋企啊嗰啲咁樣咯。咁我哋就等到差唔多8點幾，咁因為我見到阿金仔咧都比較緊張啦，咁啊成個鼻都已經舐到自己濕晒啦，咁同埋咧又佢又冇戴眼鏡，又冇電話，跟住我電話都開始冇電啦。原來咁我又冇帶到尿袋喎，因為諗住出去食個飯2個鐘，點使要帶尿袋？咁冇帶到尿袋，連我電話都冇電啦。咁我哋就商量，不如我行上去40樓執一執啲嘢啦。嗰陣時大概係8點幾9點係嘛？咁啊行上去40樓執啲嘢，執下金仔啲袋啊剩啊落嚟。最緊要攞翻啲電話啊、叉電啊嗰啲落嚟咯，因為我哋其實都見到有一啲居民好似都係咁樣上咗樓，好快速咁執定一啲必需品咧就行翻落嚟咁樣，所以我哋都喺度商量啊因為其實去到8、9點都等咗成差唔多7、8個鐘啦，咁又好似見都 OK 冇咩大問題咁樣，咁跟住決定我哋商量過之後咧。咁啊，杜生一個就好辛苦咁行上40樓，咁就 pack 翻一啲必需品咁樣咯。跟住就 pack 完嘢行翻落嚟啦，咁啊行翻落嚟冇耐10分鐘咧，就話政府就已經宣布安全，咁所以咧大廈管理處咧就話可以俾大家安排上樓，但係咧就只開1部 lift，同埋每次部 lift 只可以坐4個人，仲要簽一份免責聲明，即係話你自己負責自己嘅安全。當時都有諗上唔上去咧，因為都執晒嘢，其實會唔會諗地方出去可能揾個地方唞下，唔好留喺度，唔好咁快上去咧咁樣樣。咁㗎，但係諗下金仔就比較緊張啊，都係咁，所以全日未食過嘢，未飲過水，因為佢一出街就已經係基本上係好緊張。就算係之後過咗咁多個鐘，係佢安定咗落嚟，唔大叫，咁但係佢完全都係好繃緊啦，又係唔食嘢唔飲水咯，咁跟住我哋都等到係咪10點幾11點先？10點咯，10點到就上翻。係咯，10點到咁決定都係即係上翻樓啦咁樣咯。咁啊上翻去就即係安頓下金仔啊咁，同埋我哋再一次整理好自己嗰啲必需品，係啦，即係揾個，因為阿杜生之前上去咧就係求其攞一個 IKEA 嘅大袋，咁啊求其執晒落去啦。咁今次上去咧，我哋就攞個篋，咁就即係真係 pack 好啲啦嚇，再諗下有冇啲咩係帶漏啊需要帶啊，咁啊 pack 晒入去先。咁到11點零12點咧，其實因為可能我感受真係比較大，喺40樓真係咁樣搖啊，咁仲有啲驚嘅，咁所以咧就到11點幾嘅時候咧，咁我就決定都係不如落去大堂再睇下點先啦，咁於是11點幾咧，我哋又pack 翻阿金仔入去，又落翻大堂嗰度等咯，咁咯。咁期間其實我哋屋企大堂咧就冇乜人落咗去即係過夜嘅，有一位女士啦咁樣啦。期間我哋就係見一啲人都係 pack 咗一啲必需品啊，細細袋嗰啲行李咧。咁估計可能佢哋係翻去即係遠啲啊，離開市中心遠啲嘅屋企即係過呢個 weekend 啦咁樣啦，即係度過呢個 weekend 啦。咁啊係咯。有啲外國嘅住客都一離開啊，唔知去邊啊，可能或者去朋友屋企啊，或者係我見網上有啲人咧，直情咧就帶啲熒幕去公園度露宿，即係過一晚咁樣，即係求心安咁樣咯。政府其實係開咗啲公園俾大家當避難所咁樣樣㗎，幾個大嘅公園全部夜晚都開咗，同埋放咗啲水啊、乾糧啊咁嗰啲喺嗰啲地方，因為其實曼谷其實真係啲高樓大廈係好密嘅起得。咁佢因為真係有棟樓冧咗啊嘛，即係雖然話起緊嘅樓啊，咁始終佢都要小心安全，咁佢所以都係
嗰啲避難地方咧，佢就係喺個公園嗰度搞嘅，就唔係話揾嗰啲咩廣場，即係唔係話揾啲咩體育館啊嗰啲咁樣咯。咁因為地震其實都係佢哋未經歷過咁嘅情況嘅，咁所以都係資訊係我哋又唔識泰文，所以資訊我哋係比較缺乏嘅。咁呢個係所以我哋當時都要問下嗰個嘅building manager 啊，即係究竟而家情況點啊？咁啊又問下應該可以點樣做啊？咁其實個 building manager 自己都話其實佢都冇試過，所以其實佢都好驚。佢話佢都未見過有啲大廈會咁樣喐，咁樣晃嚟晃去嘅。因為其實如果睇片都知啊，嗰棟皇權大廈係咁樣擺嚟擺去噶嘛，咁樣擺噶嘛，咁係驚嘅。咁我哋當然冇皇權大廈咁高啦，但係我哋都有49層樓高，咁又係咁啱係喺宅到宅區，咁其實都係大家會有擔心嘅。咁啊不過後尾即係呢兩日啦，都其實大家其實泰國人真係好快就 recover，我覺得，因為其實可能佢對佢哋嚟講都真係唔係真係呢度咁慣常有地震，亦都佢哋個傷害係而家最嚴重係嗰棟大廈冧咗啦，同埋有啲嘅 building 都有啲裂痕啊，或者有啲嘅破損啦。咁但係就唔算係即係唔似得緬甸咁嚴重嘅情況啊。咁所以泰國人都好快都已經回復翻正常啦，即係政府都已經宣布咗嘅當晚啊，其實我諗10點零鐘啦 ，BTS 啊 MRT 其實都話已經第二日可以重開㗎啦，但係有兩條線咧，因為係單軌嘅鐵路嚟嘅，就係粉紅色線同埋黃色線咧，就之後都要隔多一日先至可以重開，即係今日咧黃色線先至重開，但係粉紅色線都仲未重開嘅。咁啊呢兩日就係商場啊嗰啲都係比較少人啦，見到，但係商業活動係如常開始翻㗎啦，即係啲商場開翻晒啦，啲交通開翻晒啦，咁樣咯。係啲人係明顯少咗咯，咁相信係因為真係咁啱weekend 啦，咁即係好多人真係翻去即係遠啲屋企嗰度啦嚇，咁咪即係可以咁咪我見網上有啲外國人就話直情即係走去芭提雅度咁，即係等自己唔好留翻喺個室內度咁繃緊啦，因為真係我哋其實之後都睇翻好多網上嗰啲片段啦，真係有啲 condo 嗰啲咧個損毀其實。雖然話整座大廈結構冇問題啦，咁但係即係哇，你見到嗰啲裂痕啊嗰啲，其實都真係驚嘅。咁不過幸好我哋住嗰個單位咧，走廊係都有啲裂痕嘅，咁啊有啲樓梯，你話近底層嗰啲停車場嗰啲牆身咧，都係有啲裂痕，有啲瓦礫跌咗落嚟嘅。咁但係好彩，我哋都覺得我哋住嗰個 condo 個損毀真係算係相當之輕微咯。同埋第二日個業主都已經通知我哋話，我哋個大廈已經揾咗即係一啲專業嘅人士檢測咗，就係整體嘅結構係冇問題。咁始終個心都係會再定啲嘢咁樣咯。咁佢呢度政府其實都已經有一 team 人咧喺每個區就負責幫大家檢測嗰啲大廈有冇問題嘅。咁我哋嗰個區因為始終都係緊急啲嘅，因為宅到宅區附近啊嘛。咁所以咧就係優先地就已經尋日已經就做咗個檢測㗎啦。咁就話安全啦，冇問題啦。咁啊發出咗一個綠色嘅標籤俾我哋棟大廈嘅。咁所以就其他咧就慢慢就呢幾日都開始已經做緊呢一樣嘢。今日亦都其他區都已經有發出咗一啲綠色標籤俾啲大廈。咁當然亦都可能有啲大廈有其他情況，未必好似我哋咁好彩，就完全冇咩重大嘅傷，即係損傷咁樣啦。可能始終有一啲即係比較舊啲嘅樓啊，咁即係真係可能嗰個耐咗啦，咁可能個損毀嘅程度係會嚴重好多嘅咁樣咯。都有啲新嘅，都有啲咁嘅情況，係都有啲見到網上嗰啲都係有啲係。即係睇發展商或者睇嗰個建築嗰個設計係點樣，可能有個唔同嘅影響。所以會有差別咁樣咯。講到其實你話即係地震咧後遺症，其實咧我呢頭一晚其實頭一晚咧其實都瞓，我哋都好 alert 啊。頭一晚咧我哋係着翻呢啲去街衫咧。係喺廳度瞓嘅，真係諗住即係如果萬一有咩事就即刻走啊，唔會好着睡衣咁樣啦。咁琴晚咧就好啲啦，咁就即係換翻睡衣啊，喺床嗰度瞓啊咁樣啦。咁但係我咧就個大髀咧就係十分之酸痛嘅，其實成隻腳都酸痛嘅。咁應該係因為
行樓梯落40樓啦，同埋個人好好緊張啊，咁啲肌肉又繃緊晒，咁呢兩日放鬆就係、所以就隻腳係好痛咁樣咯。咁所以今日都走去按下腳，舒緩下咁啦。咁今日其實大家個心情都好咗好多嘅。咁佢都心情係啦，個心情係好翻啲嘅咁樣咯。因為係啦，咁最緊要即係聽到棟樓或結構冇問題咁樣，咁係個心係安定啲嘅咁咯。咁係咯，唔係咁其實我都自己有喺譬如啲社交平台都有講，其實我覺得對我嚟講係一個真係其實都幾寶貴嘅經驗咯，即係諗翻起自己今次走，即係見到危急事故逃走嘅時候咧，其實有啲咩做得唔足夠啊？唔係，但係我覺得你好叻喎已經，因為我有睇翻條片啊，屋企嗰個 cam 嗰條片啊，我見到佢係好厲害地，佢係可能即係暈，即係震住咁樣爬出去個廳嗰度啦。爬咩？係啊！我其實真係我見到你係爬出廳度啦，望一望啦，跟住見到啲嘢喐啦，跟住你已經即刻轉身就彈起身咧，就上去捉阿金落嚟，然後就出廳，跟住咧就有少少起初有少少唔知應該執啲乜，跟住就冇諗啦，就着鞋攞袋，跟住就走。所以我係覺得你好厲害，因為我就唔係啦，我同啲 friend 食緊嘢嗰度係4樓，其實我都覺得頭暈暈咁樣嘅啫。但係佢喺40樓咧，我都覺得佢仲要照顧住阿金。其實佢平時唔係好捉到阿金嘅，因為阿金係一捉佢咧就會掙扎嘅。咁我都見到佢係捉住阿金係好叻地，就已經帶咗佢出去。當然，即係你話如果好冷靜地會攞埋袋啊剩，咁呢啲就根本係有啲強人所難咯。我覺得即係大家都冇經歷過呢啲嘢嘅話。突然間有啲情況，然後佢已經即刻迅速地就係知道要帶人去離開呢度，而唔係仲喺度諗做咩事咧？應該點做咧？唔係咁樣，我覺得佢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厲害啊！係漏咗電話咯，即係如果攞埋電話，我就唔使擔心嗰半個鐘咯，因為我真係打咗上俾佢好耐啊，好驚真係。我仲瞓緊覺。我知道佢一定唔會係瞓緊覺啊，其實係即係大佬啊，咁樣震發。連出邊玩風扇都跌咗咯，我睇到，即係佢聽到咁大聲跌咗風扇，點會唔起身啫？係因為其實我都算係一個好醒瞓嘅人嚟嘅，即係可能少少聲，我平時都係會就會醒，即係可能比阿金訓練得勁啊！阿金有時一嗌咧，我就已經係會醒，好醒瞓嘅。咁我都之後介紹一下有啲咩 Apps 喺泰國，如果即係可以留意翻佢哋啲天氣啊，因為其實我都係睇一個 Apps 咧，係泰國嘅 Apps 嚟嘅，天氣 Apps 嚟嘅。佢就會講有邊啲地震附近地震嘅嗰個報告。咁我其實呢幾日咧都係睇住嗰個咧，就知道咧其實緬甸咧係喺第一次嗰個後尾修訂係8.2級啦嘅地震之後咧，連續係一路有好多嘅餘震嘅，甚至乎有啲6級啊、5級咁樣嘅餘震。咁佢嗰度都有個報告出咗嚟嘅。咁就我都係睇嗰度發覺，原來哇有全日一路不斷有百幾宗餘震喎。咁但係其實泰國已經都冇咩感覺到佢個震感啊。咁我都覺得其實係安全嘅。咁其實我都所以有話俾佢聽，其實而家都有餘震㗎，不過我哋泰國已經冇 feel 到㗎啦。咁所以其實都應該係開始安全咯，咁樣樣咯。咁所以嗰個 app 其實都好有用嘅，佢係有報告埋啲天氣啊咁樣樣啊。如果有風有狂風暴雨嗰啲，佢都會有個 alert 俾大家。咁我都會介紹下俾大家睇下呢個 apps，等大家知道有呢個 apps。希望泰國同緬甸呢次地震嘅傷亡人數可以去到最低啦。咁大家都平安啦〜